跟住呢個環節咧，我哋就第一陣會有分享嘅。咁咧分享之前咧，我哋都要即係再鳴謝一下今次支持嘅單位，我想話支持嘅團體都係嘅，都係嘅，係啦。咁咧就今次咧即係有 support 我哋嘅咧，譬如有江本啦、Next Chapter LGBT 啦，咁同時頭先分享環節嘅歐盟啦，係啦。咁另外仲有咧就係衛生署嘅紅絲帶中心啦，法國領事啦，同埋瑞典領事嘅。犀利！係啊，好多謝佢哋啊！好彩係歐洲嘅朋友㗎。係啦，咁樣咧其實除咗呢度之外咧，仲有好緊要㗎。我哋成個活動嘅保險贊助就係 AIG 啦。咁同埋咧入場，唔知大家朋友拎咗未咧？我哋有啲 lush 嘅番梘啦，咁同埋有紅絲帶嗰個水壺仔，咁都係佢哋 support 俾我哋嘅一啲 souvenir 嚟嘅。咁就希望大家 enjoy 我哋今日嘅即係呢2日嘅活動啦。咁提一提咧，我哋咧即係場內咧有少少一啲展示展覽嘅資料嘅。咁包括咧就係我哋依家裏邊嘅就會有啲唔同國家其實佢哋呢個同性伴侶保障嘅一啲里程碑啦，同埋咧一個全球地球啦，嗰個唔係俾大家去旅行嗰時揀地方嘅，嗰個咧就係講緊其實即係全球嘅一啲伴侶保障佢哋嗰個分野係點樣樣嘅。咁另外咧出邊啦，哇，好色彩繽紛嘅，唔係孖煙通嚟嘅嗰啲，都係萬國旗，係啦。咁咧出邊咧就會有一啲咧不同嘅性別多元嘅光譜嘅一啲旗幟，同埋佢哋嘅光譜嘅內容咧，即係佢哋其實個身份係點樣樣，大概有少少資料嘅。咁希望大家可以了解多啲，即係多元性別嘅不同啦。因為我哋要擁抱不同啦，大家要平等了解，咁先至可以即係唔會有一啲誤解嘅。咁仲有一個咧展示咧，大家都可以睇下喺我哋出口嗰邊咧，係啦，嗰處咧就會有一個咧係關於即係過去呢年幾裏邊啦，但係同 Gay Harmony 同埋社群一啲團體咧，或者係個人啦，我哋大家去商討研究出嚟咧一個關於同性伴侶嘅即係保障嘅建議嘅替代框架啦嚇。咁因為嚟緊咧，即係 suppose 啦，嚟緊今年9月、10月左右啦，咁就應該要有一個即係對於伴侶嘅替代框架啦，即係本身嗰句嘢應該係同性伴侶嘅即係嗰個替代框架啦。咁但係我哋希望建議嘅就唔係淨係單單同性嘅，因為其實即係同性只係即係異性同性，唔係淨係得呢兩個範疇噶嘛。咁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咁我哋即係希望可以有一個更加全面啲嘅保障嘅。咁就有個咁嘅建議啦。咁但係當然我哋只能夠建議啦。係啦，係啦。咁好啦，我哋之外咧，我都提醒大家嚟到呢度嘅朋友仔咧，嚟到呢度嘅朋友仔啦，可以打下卡喎，可以 at 下呢一個活動啦，可以咧喺 IG 啦，或者唔同嘅單位咧都可以咧去到 subscribe 佢哋嘅 IG 嘅。係啊，我哋呢度嘅攤位咧有好多係社群嘅組織啦，亦都有一啲即係社群嘅小商戶啦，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嘅，係啦，即係啱買就買多啲啦。係啦，好似我呢對咁靚嘅耳環咧，講到你呢對耳環唔係係人都受得起嘅，我梗係受得起啦。你受得起係我等一陣 Eva 我都要過嚟攞啲嘢先唔該，閃下先。好啦，我哋進入下一個環節啦，好唔好啊？咁下一個環節咧，咁就我坐低啦。係，你介紹啊。介紹啊。係。先我嘅姐姐 Sonia。你要講咩？好好啊，有2個人拍手啊！有人聽到係嘛？大力啲。係啦。佢坐翻嗰邊，冇佢嘅事。係，可能要對正少少咁咪。我哋啲 cheap 嘢係咁樣樣。我哋第時買翻，即係有錢買翻啲好少少嘅咪。係啊，但係啲咪真係好貴，大佬。好啦，咁樣咧，其實今日咧請 Sonia 嚟咧，就係上個禮拜你訪問完我啊嘛。係啊。係啊，我今個禮拜要租質翻嚟嘅。係啦。係。咁即係最主要原因咧，其實即係想分享翻咧，即係關於 LGBT 伴侶嘅一啲，即係對於婚姻或者係即係好真切地，我今日我唔係以呢一個博士身份嚟訪問嘅，係啦。係啊，作隻人啫人。以主婦身份得唔得？係啊，哇！係啊，我因為
為咗唔做家務唔收跟住就翻自己屋企。哎呀，恭喜晒你啊！係啊，首先要恭喜晒你先。係啊，你行埋咗幾耐啊？即係你話住埋一齊。係係。唔係啊，都少過一個月就啱啱月頭先正式搬埋一齊，係啦。即係叫做好啦，我哋而家一齊開始住啦咁樣咯。哦，但係因為可以講一講少少背景，即係可能有啲人會知道你伴侶係一位跨性別啦，係啦，係啦，聽到嘅，聽到嘅，聽到嘅，係啊，唔係啊，我個 partner 係小陳咯。係啊，咁名都識㗎嘛。即係政治學生個小陳，係一個支援跨性別人士同埋佢哋家人嘅組織嚟嘅，咁自己就係一個跨仔咯。係。咁因為即係在於跨仔點講咧？有好多人會未必理解，即係同跨性別嘅朋友一齊啦。咁其實佢會唔會好多嘢去考量？特別可能去講到就係話去到人生即係另一個階段，即係可能即係結婚啊，或者係再其他嘢啊，有冇去即係探討過呢個問題點樣？咁我諗即係有同嘅，即係點講咧？咁跨性別人士當然佢哋唔係一個即係我突然間冇晒聲咁恐怖嘅大少少個咪。多謝大家咁唔係啊！即係我話佢哋全部人突然間明晒啦，一開始講跨性別人士咧，我就明啦。咁當然啦，即係跨性別人士佢哋唔係一嚿即係全部一樣嘅嘢。係。呢一嚿跨仔亦都有好多種類嘅跨仔啦。即係例如最簡單嘅就係即係有直嘅跨仔，有攣嘅跨仔，有無性戀嘅跨仔。係啊，我都想識下攣嘅跨仔。唔係啊，咪有個醫生咪係攣嘅跨仔咯。遲啲我哋再講。咁咧有即係首先就係即係嗰個性別認同啦，同埋嗰個性取向其實係唔同㗎啦，即係唔一定係嗰啲。係。咁第二咧就係其實即係跨性別咁佢哋自己本身去理解或者係佢哋想像喜歡嘅嗰個身體狀態，其實都有唔同啦。係。咁無論有一啲係可能佢哋我哋比較傳統理解係希望有醫療介入嘅，會經過某啲嘅醫療程序，去達至某一種理想嘅身體狀態。係。咁而有一啲咧，我亦都有識得有啲朋友咧，其實係連康復都冇做嘅。咁佢自己本身其實可能已經通過各式各樣嘅方法啊、手段啊，都去讓到自己個身體達至到自己想認同理想嘅一個狀態。咁亦都有嘅。咁最簡單可能喺法律上啦，咁佢哋最大嘅嗰個分野可能就係有冇做某一啲嘅醫療手術咁樣。咁而香港咧，咁之前一路以嚟咧，咁當然咧嗰個一路以嚟都係有一個時間性嘅。咁喺 WC 一個 case 之後咧，咁其實如果你係一個跨性別男性啦，你係需要轉換身份證上面嘅嗰個性別嘅時候咧，其實你係要做埋可能通過全部手術，即係做埋下身嘅手術咁樣。咁呢一個就唔一定係每一個跨性別人士對自己嘅身體都有呢個選擇。咁而我個男朋友又好，性商戶又好啦，即係阿溫生咧，佢嗰個佢嗰個狀態就係佢冇做下身手術。咁對於佢嚟講，下身手術係唔係一個必要，係必須去讓到佢個身體同佢自己嘅性別認同係有拉嘅。咁而呢一個狀態咧，就讓到佢一路以嚟其實喺香港嘅嗰個性別即係嗰個性別成員嗰個法例底下咧，其實佢咁多年都一路留身份證同埋個即係身份證。咁個意思係咩咧？即係佢係一個麻甩佬，但係佢嘅身份證同埋佢個 passport 上面係寫住嘅性別。係。咁嗰陣時係好奇同埋好奇嘅。係。咁而我記得到佢，即係當然啦，咁佢係一個倡議者，咁佢係一個社區組織者，咁佢一路以嚟都好大聲啊，好 active 啊，好理直氣壯，好忙手闊步咁過佢嘅生活啦，咁樣。咁但係到真係政府係咪上年啊？係啦，上年就出咗入境處，終於因為就住嗰個ruling啦，即係嗰個法庭嘅判決啦，就出咗就話啊，咁其實係違反即係就唔可以咁樣嘅，咁然後就出咗一個新嘅規則咧，就係話其實佢呢一種嘅身體狀態嘅跨性別人士咧，其實都可以轉換身份證上面嘅嗰個 gender marker 啦。咁佢就真係走去轉咗啦，當然咁樣。咁而嗰樣嘢係之後佢先發現，跟住佢都好感觸良多咁同我講，就話喂，之後先發現原來之前一路嘅生活上面，雖然佢都已經係為個社群爭取咗好多，可能喺唔同文件上咧，其實已經可能搣咗個 title 啊，或者係跟佢嘅 BNO 改咗性別啊，咁之後咧，但係原來你喺日常生活中你唔記得原來你要用咁多次身份證咯，跟住佢就話每一刻都有一個需要準備自己要同人哋解釋你自己係乜嘢嘅，原來係好攰㗎咯。
咁跟住佢話佢嗰個就係、即係佢嗰刻係好不停咁冚口佢感觸咁樣同我講就話，喂，其實我一就係我唔想點解嗰個一定要係我啦，我冇隨時準備1日3次，每次8個鐘咁樣同人哋解釋啊，或者係你去旅行你要擔心你過境嘅時候會唔會會唔會停住咗啦，或者會唔會安全啦咁樣。我記得我同佢一齊嘅時候，其實都有個好大嘅感觸，即係當然女性即係作為一個生理上性別女性，我喺個世界度喺某一啲嘅地方係好危險嘅，即係例如我自己一個唔會去某一啲國家去旅行，咁呢個都係一個好真嘅嘢嚟嘅。咁但係我記得我有個同事，我諗大家都識得小曹啦。咁佢就同我講，佢話佢自己，所以曹文傑博士咁，即係佢係比較資深嘅一個組織者。咁跟住佢亦都係我喺性別研究嘅同事。咁佢就講話佢自己試過去印度去進行一個即係靈修嘅一個活動啦。跟住佢就同一個女嘅營友一齊就傾偈啦，夜晚。跟住佢先發覺啊，雖然自己係一個性小眾啦，但係其實比起另外啲性別小眾咧，其實佢需要考量嘅嘢少啲或者唔同，因為佢自己有個男性嘅身體，即係佢去某啲嘅國家覺得自己危險嘅，會覺得自己危險嘅時間咧，其實係少過一個，即係可能少過其他人嘅咁樣。即係都可能係生命嘅危險或者係錢財嘅危險。係啦，但係女性就性別危險。係啦，就係另外一樣嘢。係啦，咁而我諗我同小強一齊嗰個學習就係原來。即係佢有啲時候我記得我試過一次去東南亞一個我哋大家都冇去過嘅地方啦，我好驚佢有事咯。即係我記得有一晚我叫佢出去，喂，你可唔可以幫我唔知買支水定係唔知買啲咩啦？跟住咧佢結果係大半個鐘都未翻嚟，跟住我好驚咯，結果係。即係我就會話，我擔心其實佢會唔會有事啊？咁我覺得呢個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幾新嘅體驗嚟嘅。因為我一路以嚟都覺得我作為一個順性別女性，或者我作為一個酷兒女性，其實可能喺某啲地方會唔受歡迎嘅。即係我咁係碌，可能喺好多國家喺度行來行去咧，其實我去到北歐都係會好騎嘅，就係個樣咧。係咁，我香港梗係硬硬啦，我去到北歐都硬硬咁樣。咁但係我就冇諗過，原來我會擔心另外一個人多過自己咯。咁呢個係幾即係除咗愛之外，但係你嗰次佢擔心嘅元素其實係我驚佢俾人發現佢唔係男人咯，即係唔係即係嗰種意義下嘅男人咯。唔係真係啊，即係唔係完全地係一個生理男性咁樣，咁佢就會有危險咯。咁我真係驚過喎嗰刻咁樣。咁我就發覺原來呢個都係一個新嘅體驗，而係我覺得係你係存在嘅一個擔憂嚟。係啊，存在一個擔憂，而嗰個擔憂就咁佢生命裏面曾經遇過幾多嘅呢啲時刻咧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共情可能對於我嚟講係即係除咗愛之外啦，即係我諗對於唔同嘅邊緣性嘅一個新嘅體會咯。係。咁兩個人即係喺埋一齊呢段時間，即係由認識，即係我哋唔講拍拖啲嘢啦。但係即係大家去探討一齊生活，其實兩個人又考量過啲乜嘢咧？或者係即係最大有啲咩 concern，或者點樣 into 個 next step 咧？即係有啲咩驅使到你哋咧？咁我覺得即係點樣咩驅使，我諗我哋一陣間可以再講啦。但係我諗唔同嘅即係 queer 嘅 couple 啦，唔同嘅酷兒伴侶，我諗佢哋都有好多唔同嘅考量嘅。咁可能有啲我記得嗰次咧，今日啲朋友仔應該唔喺度。咁我記得咧，我喺同佢交往同埋即係作為佢嘅伴侶嘅成個經歷裏邊啦，好有趣嘅就係咧，其實我哋會形容嗰係一個社群事件咯。因為其實佢就係喺個社群度，即係佢自己即係佢自己叫做咩？嗰個叫做創立，而且係一路自己營運嘅嗰個跨性別支援組織咧。其實今年就10歲啦。咁即係意思其實佢喺個圈子裏面至少做咗10年，而大家都睇住呢個組織出現啦，然後睇到呢個係啦呢個組織一路營運，而佢都由一個可能初哥成為一個都叫做相對資深或者叫有江湖地位嘅一個即係有一定資歷嘅一個組織者啦咁樣。咁喺呢一個嘅前提底下，大家一路睇住佢都係一個幾好嘅仔啦，亦都係一個即係行得好前啊，好落力去做嘢嘅人啦。咁但係咧，佢就係一個即係萬世嘅一個處男同埋單身咁樣啦。咁大家都會覺得即係佢就即係大家可能即係朋友喺工作之外都會作為朋友會對佢嘅會為佢嘅幸福感到擔憂咁樣啦。咁而即係當然啦，我亦都喺個組織喺個社群度活躍咗相當多年咁樣。咁我嘅名聲就唔係一個萬世處男啦，咁而即係以一個社交活躍而聞名嘅一個女子咁樣。咁而當我哋喺埋一齊嘅時候，我都即係好 surprise 嗰樣嘢係即係收到好多祝福咯。而嗰個祝福係真心地，因為有兩個
都為社群貢獻咁多嘅人，大家彼此揾到，即係大家一齊嘅時候揾到幸福嗰種快樂，即係而有個社群係一齊跟住快樂咯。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係令我喜出望外咯。咁我覺得嗰樣嘢係好開心，因為即係大家真係好在乎，即係我哋各自作為一個個體。而我諗，即係後來我再即係去我今年2月22號嘅時候，因為容易記啦，因為我啲數口比較差啦，咁我就嗰陣就訂咗婚嘅咁樣。咁而嗰個開心係哎呀好得意啊隻狗！抱過嚟啊，不如。係啦，俾抱過嚟啦，佢好似好迷茫咁。係啦，咁我哋2月22號嘅時候就訂咗婚啦。咁而呢個訂婚係好係啊，你冇望住咯，佢就係請咗一個朋友啫。咁跟住嗰個訂婚係我哋就請咗一啲可能對於我哋都好有啟發性嘅一啲queer 嘅前輩啦。咁而佢哋有幾 pair 咧，其實都結咗婚嘅。咁但係當佢哋嚟嘅時候，我哋即係過咗嗰個活動啦。當然阿叔好俾面就好開心啦，佢哋嚟。咁但係原來佢哋都好開心咯，即係佢哋好開心係睇住哇！原來呢一個即係我哋都唔係叫做新一代啦，即係佢哋之後嘅一輩嘅 queer 嘅人，或者係即係佢哋 queer 嘅後輩啦，或者亦都係佢哋下一代嘅一啲組織者，其實佢哋都能夠揾到佢嘅幸福，而我哋去體驗或者去實踐我哋個幸福，同我哋睇住一啲好型嘅 queer 前輩，佢哋去做佢哋嘅嘢，佢哋去即係打開咗好多空間，讓到我哋有嗰種啟發又好，有嗰種自由又好，而佢哋都點樣講咧？喺我哋實踐我哋幸福嘅方法係唔同。係啊，即係佢哋已經係好撈嗰啲，即係報紙都知，全地球都知佢哋係基㗎啦，全地球都知佢哋結咗婚㗎啦，但係即係佢哋會覺得自己 entitled to 慶祝嗰個方法都唔係好似我哋咁理所當然。係啊。咁而我覺得嗰件事對於我嚟講係有好大嘅衝擊嘅，因為即係佢哋已經係最靚、最桃李滿門嘅人嚟㗎啦。咁但係都會即係都冇嗰種理直氣壯咯。而咁當然我睇住即係我嘅學生又好，即係我之後一齊工作嘅一啲比較年輕嘅組織者又好。咁當然嗰種又係即係因為佢哋嘅成長係完全唔同啦。咁佢哋個包袱或者佢哋嘅糾結又會少過我哋嘅。係。咁所以嗰種係好有感覺嘅就原來我哋係一代比一代活得自由，而係咯係好開心嘅喎嗰種方法。你咪個麥其實會唔同先咯，首先一樣嘢。係啊。因為你即係好似頭先講緊，可能一啲前輩佢哋嘅 generation 由佢哋。即係佢哋後生嗰時真係非法㗎嘛，大佬啊！條路係已經再難行好多，或者佢哋要攞到一啲共鳴，其實係相對比較難。係啊，而佢哋就會覺得哇，唔係喎，如果佢哋都咁 celebrate 有好開心嘅時候，其實我哋結婚20週年嘅時候，其實佢哋都應該 celebrate 翻咯。咁所以好 sweet 嘅就係即係我都聽到有啲前輩講話，喂，其實本身咧我哋嗰時係因為疫情啊，因為乜所以冇搞，但我覺得我哋要搞翻啊，跟住我嗰時係勁開心，喺度勁喊咁咯，自己喺度。嗰種就都好感動，咁同埋我覺得翻去頭先我哋講就話，咁當然我嗰種我對於呢件事嘅嗰個睇法，同於佢對呢件事嘅睇法其實有啲唔同嘅。咁因為 quote 你講真，我不嬲，即係我係一個泛性，即係我一個 pansexual 嘅女人啦。咁基本上其實我要結婚嘅時候，我大部分即係我之前一路交往嘅大部分都係直仔嚟㗎嘛。其實我要結婚，我隨時都可以結。咁所以嗰種，我覺得我當然理所當然要用某一種方法去 celebrate，即係我結婚好明顯就係社群事件啦。即係我會 po 上 IG，所有見到嘅人都可以嚟嗰種啦。咁咁嗰種我嘅嗰種一路嘅諗法，同佢會覺得其實有人要佢已經好好嘅嗰種諗法，其實好唔同咯。咁所以裏面都會見到其實即係叫做 LGBTQ 啦。原來大家喺一個即係所謂嘅共同體裏面，其實嗰個經驗對於自己有啲咩權利又好，其實成長對於自己點樣睇嗰個經驗其實都好唔同，而好影響到佢哋可以諗到一個咩嘅生活同埋將來咯。咁呢個係同佢一齊，我有一個好大嘅即係好大嘅感受咯。咁當我就不停咁鼓勵佢啦，就話其實呢樣嘢咧就好簡單嘅啫，就好直接嘅咧。你覺得係你嘅咧，就係你㗎啦，咁樣咁你努力啲啦，咁樣。呢個會唔會係其中一個算係因為本身個身份或者係經歷喺嗰個即係性別多元裏邊其中一個唔同嘅角色，即係導致一啲經歷而導致嘅一啲算唔可唔可以叫分歧咧？或者係即係嗰件事個
different 先咯。唔係啊，即係你將自己擺擺個咩位咯，你會，而你覺得例如同你嘅幸福又好，同你嘅快樂又好，同你嘅權利又好，或者同你理想乜嘢叫做讓你快樂嘅生活之間嘅距離係啲咩咯？我就覺得嗰件事本身就應該係咁，而佢覺得有就好好咯。 exactly 咁我覺得嗰個係好唔同嘅一個明。位置，而我就諗緊啊，究竟其實我哋個社群裏面有幾多朋友，因為唔同嘅呢啲 hurdle 會讓到我哋連諗都冇諗過咯。咁呢個係諗都唔敢諗咯。係啊，諗都唔敢諗。佢真係喺度講話，佢真係冇諗過嗰件事同佢有關事，跟住係咁喺度喊，我真係喊到死亡喎！即係聽佢咁樣講嘅時候，我都話點會有冇搞錯？嗰時候一見到咧，覺得你靚仔到一個點啊，跟住你會冇覺得有人會要你咯？嗰件事係你諗下，你係由細到大都冇覺得會有人要你。to a point where 佢，因為佢條自己嗰個紀錄片有講過，就話佢嗰時真係諗住自己病埋一邊，自己一個人死㗎啦咁樣。跟住我話嚇，我話乜撚啊咁樣咯，即係我嗰時我好慘，你咁靚仔又咁可愛咁樣。咁當然就即係。係依家越嚟越 cute 係啊，佢話佢之前係好唔 OK，好似教叔咁，但係佢而家就係有好到嘅咁樣。咁但係就係咯，即係我都係。其實喺社群裏邊，即係都有一個人嘅內心咯。我覺得哇，好慘啊！咁絕對我諗，其實唔同嘅即係性別多元嘅朋友，其實喺佢自己本身嘅生活圈子裏邊，都可能會經歷過一啲即係不被重視啦，甚至係即係可能即歧視嘅情況，而導致到好多即係磨到成個內心，即係已經冇乜期望或者希望，究竟自己可以有一個幾完善或者幾完美嘅生活，唔好講伴侶生活，係自己嘅生活，係啦，係幾正常同一般人無異咯。係，但係呢個係其實一個基本權利嚟㗎。係啊，嗰個係喂，嗰個係你攞走咗，或者係你刻薄我咯，即係我又有交稅，大佬，咁即係咩事啫？我交勁多稅啊，大佬。咁跟住之後，即係嗰個感覺係嗰個感覺係點樣咧？即係好似我其實明明我應該係可以做嘅呢樣嘢，但係永遠都係喺前面望住，但係我就拎唔到咯。係啊，而嗰個係或者係喺你嗰條路上面冇呢樣嘢存在，而嗰樣嘢我後來發覺佢唔係淨係影響，首先就。即係大家會覺得佢淨係影響嗰個人或者嗰批人啦，其實係影響晒佢身邊嘅所有嘅人啦。因為你諗下，如果我冇得結婚嘅話，我阿媽、我阿妹、我所有嘅親戚、我所有嘅朋友同埋所有嘅同學同所有嘅學生都冇得同我一齊慶祝，呢件事已經唔係一個人嘅事，或者唔係兩個人嘅事啦。即係所有佢身邊有關係嘅人都俾佢剝奪一個佢可以為嗰個人慶祝或者祝福嘅開心嘅權利咯。因為個社會話俾你聽，我覺得你個女有事咯，咁樣。即係或者我覺得你唔 OK 咯。我頭先啱啱咧點解？即係永遠喺度問你幾時結婚啊？但係你都唔結得婚㗎喎。我着到咁樣係因為我頭先去咗個300人嘅婚禮咯。係。咁個問題就係，喂，咁就係有300個人嘅幸福受到影響咯，你明唔明？咁我覺得呢件事係好大嘅，即係大家成日講就話嗰兩條友嘅愛情唔可以乜乜乜，但係其實係成村人嘅事咯。咁呢個係第一啦，呢個係嗰個感悟嚟嘅咁樣。咁第二咧就係原來佢唔係淨係影響我同你咧，just say 翻實實我好愛你啦，我哋要同性婚姻啦咁樣。咁跟住之後，即係我哋兩個 lesbian 要結婚啦咁樣。你係 lesbian。咁跟住之後，但係嗰個原來唔係淨係影響一個 partnership，或者唔係我哋嘅愛情就唔能夠行去嗰個地步，係 every step of the way back 咧都影響緊你咯。就會講話啊，其實我都係唔嗱，咁呢個社會咪就係話你你哋嘅 unionship 咧就係有問題啦，就唔承認啦，即係你哋冇可能幸福噶啦咁樣。咁跟住你就會覺得自己真係唔夠幸福咯喎。係啊。咁跟住係每一個翻去嘅就係最多就變咗我唔係一個值得幸福嘅人咯。咁呢樣嘢係好 devastating 㗎，即係話你係差啲，或者你嘅幸福對呢個社會係唔重要嘅。咁如果你都有呢個相信，其實係即係嗰個就冇㗎啦，你明唔明啊？即係個人係。即係之後你做啲咩其他嘢就係冇咗 motivation 根本上係啊，冇 motivation 咯，因為我哋有幾多即係我哋現代叫做喺呢個社會生活嘅對於人生嘅一個發展嘅期盼，當然嗰個唔係唯一嘅方法啦。咁但係人都想揾到某一種幸福同快樂，或者一個陪伴嘅人，即係無論嗰個陪伴嘅人係一個人或者一堆人啦。咁但係你話喂呢件事對你係即係此路不通喎，咁你可能由5歲由10歲開始已經諗緊呢樣嘢，而嗰件事就唔關你事啦。自此之後。咁你個人生點樣？我開始，即係你點樣開始去諗？你嚟緊之後咁多年，你應該點樣處喺個世界裏面咧？咁我突然間覺得，喂，嗰樣嘢係即係唔係話有婚姻你就解決晒其他所有嘢？係。但係
嗰樣嘢嘅影響，但係冇嘅話係絕對有影響。係啦，冇嗰樣嘢嘅話係好很大影響咯，咁樣。係啊，同埋有好多時候即係唔好話咩社會嘅人啦，即係任何人特別，只係我會覺得特別係即係一啲小眾，唔係淨係講性別小眾嘅，即係任何小眾都好。其實因為好多時候就係活喺一啲所謂我哋 norm 嘅環境裏邊，任何嘢都係即係一啲 norm 係點樣樣噶嘛，即係習慣咗模式係點樣樣嘅時候，就俾嗰啲固定。如果自己係一啲小眾，唔係呢個 norm 嘅模式嘅時候，即係好似性別多元係其中一個，就會變咗好似我已經係即係違反一啲常理嘅一啲模式，咁就好似頭先所講，就係唔好噶啦咁樣樣。咁但係呢個係咪一個啱嘅諗法咧？即係好明顯呢個絕對唔係一個啱㗎啦，係啦。咁而即係 norm 係咪一定就啱嘅咧？咁就梗唔係啦。係啦 ，exactly。所以即係有好多時候我哋即係點解我哋成日會做一啲公眾教育啊？就係希望大家可以即係喺唔同嘅平台或者唔同嘅方向上邊去了解多啲，其實即係 normal 唔代表係 wrong 咯，即係唔係一定係常態先至係正確，亦都有好多時候冇話正唔正確呢件事，因為好似頭先 Sonia 講得好啱，就係即係幸福係你自己爭取㗎嘛嗰件事，同埋你自己個人嘅事。爭取就好慘啦。即係我又想講一樣嘢啦，頭先講話咧嗰個 normal 係咪就一定啱或者唔啱咧？我覺得呢個咧係引申到一個我諗可能比較即係比較 niche 嘅一個討論啦，即係喺個社群裏面可能唔係咁主流嘅討論，因為可能喺即係大嘅一個運動裏面咧，其實我哋都主要係講緊其實我哋要有平等嘅權利㗎嘛。咁但係即係有一部分嘅即係無論係同運嘅朋友啦，或者係女性主義運動嘅朋友咧，其實佢哋都會講緊其實喂，咁其實結婚呢件事係唔係真係即係所謂嘅 norm 係咪其實真係啱全部人啊？係咪真係公義啊？或者係咪真係叫做咁理想啊？咁我覺得呢件事係有好多商討嘅空間，而呢樣嘢咧，因為我哋兩個都係組織者，特別因為我係一個即係由細到大都已經係一個女性主義者。你係女權主義。我係女權男咁樣，即係呢件事之中咧，其實我嘅思考亦都好多，因為我諗作為一個生理女性嘅我，對於婚姻嘅糾結係好多嘅。即係例如就話恭喜我成為咗一個主婦啦，即係其實例如最簡單就係一個家庭一個關係裡面。但係呢個主婦係唔煮嘅 ，OK？ 我煮一餐好叻㗎 ，B B。OK， 我等緊。係啊，如果唔係，同埋佢係唔識煮嘢食嘅，嗰次炒芽菜炒到好似唔食得咁樣嗰個感覺。咁跟住之後，跟住我就話即係我叫佢嗱，你就攞個筷子咁樣撩，跟住之後佢個樣係即係好似嗰個嘢係橡筋咁樣咯，我覺得好難受嗰陣時。Anyway 啊。咁真係即係嗰個性別裏面，即係或者個關係裏面因着性別而有唔同嘅分工啊，有唔同嘅假設啊，而嗰樣嘢係同你係咪女性主義者啊，或者係你出即係我哋係一個 couple 或者就算女方揾得比較多錢啊，其實嗰件事都唔一定咁容易被瓦解或者顛覆或者係平衡咯。而嗰樣嘢就係嗰樣嘢係我自己喺進入關係之前啊，進入呢一種關係之前。同埋進入咗即係暫時即係而家即係開始我哋嘅同居生活啦。咁其實嗰樣嘢係對於我嚟講係好掙扎，亦都係好點樣講好，我唔會講得好驚咯。但係我諗我係有好多嘅焦慮咯，對於呢件事。就係會唔會係雖然我哋兩個都係組織者，我哋兩個都係諗嘢係非常之 progressive，但係我哋都係翻去嗰種模式嘅，咁就會好 sad 咯。係，同埋會唔會即係會 crash 得好勁咧？裏邊有啲嘢。係啊，即係喂大佬，即係最後都係某一個人走去做家務嘅，或者最後都係某一個人煮飯嘅。喂，咁嗰件事就係好唔 OK， 但係另外一方面嘅就係咁係唔係因為有呢啲嘢，所以我就唔可以要某一種其實對於可能我哋兩個情感上一路都覺得其實即係點解我哋都有大家各自對於婚姻嘅經驗㗎嘛，即係例如可能係我哋身邊嘅朋友，可能係我哋嘅家庭，而嗰樣嘢帶俾我哋係一種心靈嘅重要性嘅。咁係咪因為嗰個係淨係屬於異性戀嘅嘢，所以我哋作為一個酷兒嘅伴侶，咁我哋就唔追求嗰樣嘢啦，因為異性戀title 嘅嘢必然係差嘅咁樣，即係嗰啲正路主流嘅嘢就必然係垃圾嘅，我哋就唔撚要咁樣。咁我覺得又但係生活嘅嘢係有啲嘢始終都要生存，係要做嘅。即係例如話，其實婚姻係會即係如果我 subscribe to 而家個婚姻制度，其實我真係會有除咗心靈，即係可能某一種嘅心靈嘅滿足，因為社會承認我啦咁樣，或者係我身邊嘅人都會有嗰種心靈嘅滿足，就係佢祝福我我關心嘅人咁樣。但係其實都即係我覺得就有好多呢一啲嘅好點樣講咧，好 nuance 好冇真係完全啱同錯嘅答案嘅嘢喺
我哋嘅即係叫做決定去大家一齊行，即係生命之後嘅一啲嘅呢條路嘅當中，其實有好多即係好多需要諗嘅嘢咯。係，而係比究竟走直請咩人係複雜太多啦。但係即係講翻轉頭就係、即係始終就係喺個經歷裏面啦，其實可唔可以話發現到好多其實有好多時候本身會有設咗喺度嘅一啲觀念，其實先喺嗰一刻去即係大家去探討嗰陣時，先發現原來嗰個觀念其實可能唔可以話唔啱啦，但係已經可以其實係可以 modify 嘅。哦，係啊，亦都係可以真係可以 turn 㗎嗰件事。係啊，即係或者係真係有個問號，例如可能我一路以嚟就即係可能我比較係嗰啲韋家輝分嗰啲咁樣啦。咁我韋家輝分就係我見到一個人而喺佢嘅人生經歷裏面，佢人生嘅渴望，佢真係想結婚，同埋佢結婚對於佢嚟講真係又好重要，同埋好即係好 significant 嘅嘢。而嗰種我就覺得，喂，我明嗰件事對你嚟講係咩喎？我覺得可以同你一齊做喎。咁嗰樣嘢係咁對於我嚟講，咁係咩啊？咁 what does it make me? What kind of family does it make me 咁樣？咁我覺得嗰樣嘢都係一個有趣嘅諗法。然後我就要再重新諗啊！咁如果我要同依個人咁做，佢好結婚對於佢嚟講係好有重要性嘅，係一個好大嘅 commitment 嘅。而我係好中意人哋有啲好嚴重嘅 commitment 嘅，咁我就 subscribe to 呢件事。即係就算喺一段關係裏面，兩個人結同一段婚，都有好唔同嘅諗法咯，或者有好唔同嘅背景，有好唔同嘅思考同埋追求。咁我覺得呢件事係好點樣講咧？即係當然我相信每一段嘅關係或者無論吃醋或者乜嘢都好，每一段婚姻都會有嘅。但係我覺得呢一個嘅細緻性啦，或者呢一個嘅複雜性，其實係即係當我哋去追求或者我哋去推動某啲嘅權益嘅時候，嗰啲都需要被考量。係啊，被記得咯。其實嗰個係即係同埋，即係講真，我記得我哋嗰日啦，就同兩個德國嘅即係倡議者去講去傾偈啦。佢就話，即係都有分一個即係法律上嘅平等同埋文化社會上嘅平等。佢就話法律上我係可以同我老公結婚，但係喺柏林街頭行，我哋都會有機會俾人打咯。咁嗰個都係一個就係因為某一啲嘢可能冇被討論，或者可能佢有一啲嘅倡議嘅朋友就會講話，哎呀，我哋而家可以結婚啦，咁我哋個組織就可以解散，我就唔使再爭取啦。咁我覺得唔係咁樣咯，即係就算可能我哋頭先講嘅對於即係婚姻嘅距離啊，究竟其實佢哋 address 緊我哋生活上面一啲好實際嘅需要又好，我哋心靈上、感情上嘅一啲需要啊、啲渴望啊、啲缺口又好，而嗰啲嘢都係 equally valid 嘅。好，咁我哋留翻一啲關於即係點樣發展家庭嘅考量咧，我哋留翻下一節，俾另外啲人講。另外一個新嘅組織，我哋去傾下。好啊，但係再一次恭喜你啊！多謝你啊！我未有攞結婚咯，佢而家試用期緊咯，睇下佢究竟。大家試用期嘅。咁啊係，即係可能佢發覺喺度 very horrible woman 咧，咁都。唔使發覺，唔係本身就係咯。係咯，唔係即係如果唔知嘅話，咁就整係慢咗間。OK。咁但係我哋即係嚟緊，希望再多啲機會，我哋去探討多啲唔同嘅議題。哎呀，我想宣傳一下先啊。好啊，宣啦。咁其實咧就我點樣講咧？我就係因為就住呢個我哋由佢可以轉身份證以後，我就當佢應承咗我求婚開始嘅呢個事件咧。即係我係同佢拍咗2個月拖就同佢求婚呢件事好 random。跟住之後佢就用咗大半年時間，仲慢過政府改例咧，先覆我，就都冇認真。當然冇認真覆實我，就係嗰日政府就宣布話有即係入境處有嗰個條例啦。咁我哋話咦，咁你可以轉身份證喎？乜嘢？咁我哋結婚啊咁樣咯。話嗰陣咁我哋可以結婚啦，咁我就當佢應承咗，咁所以嗰件事就我就自己單方面覺得佢應承咗我個求婚，然後就自己就去plan 我哋嘅籌備我哋個訂婚派對咁樣，咁呢件事係好迷幻嘅。咁但係即係因為呢件事而引發嘅，可能頭先我即係可能手下講咗嘅啲思考咧，或者究竟其實作為兩個 queer individual， 其實我哋點樣各自喺我哋嘅生命。因為非常以往嘅經歷又好，我哋自己成長背景又好，其實我哋點樣去思考乜嘢叫做 a good life 咯？咁我覺得嗰樣嘢係 related to relationship，related to marriage，but not limited to it 咯。咁我哋就因為咁樣而我就拍套紀錄片咯。咁而家就拍緊嘅咁樣，咁所以就期待。如果大家即係之後會聽到有任何關於個紀錄片嘅消息咧，咁你哋就唔係第一次聽啦。好，記住出咗之後俾我哋做下宣傳。會啊，我
哋希望會有一個短嘅 version 先去讓，即係喺個社群度 circulate 嚟下，好啊大家有啲咩感覺。然後 eventually 應該會做一條長片嘅，咁但係可能就係1-2年之後嘅事啦，至少係。等係啊，OK 嘅。做靚啲。我梗係啦，喂，如果唔靚，即係喂唔靚，真係慘過死啊！係啊，就係咁樣啦。咁我哋期待你嚟緊更加多嘅幸福資訊，同埋你嘅研究資訊。哦，唔係啊，我嚟緊咩？我嚟緊轉工啊！我知啊，你都仲可以做我會嘢㗎嘛。係真係啊。我而家轉向呢個實踐，就係由呢個關係去思考呢個性別政治。好，thank you。好啦，多好謝，多謝晒。OK，咁我哋真係休息一陣嘅啫，轉個頭咧就會有另外一個組織咧，好啦咁你民間香港係啦，躝啦嚟，係啦，就有民間香港同我哋講下，即係關於家庭嘅考量嘅。阿 Yan ready 啦喂？